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鬼靈精怪講故事。你只需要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欣賞一個恐怖嘅鬼故事。麻煩各位聽眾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遠嘅。咁而家故事開始。想問下大家對地產呢個行業熟唔熟悉啊？而身邊仲有一啲朋友係做呢一個行業嘅，佢哋都講咗好多鬼故事俾我聽。當然呢啲只不過係皮毛嘅一部分，而今日講嘅鬼故事正正就係發生於荔枝角四小龍呢4個屋苑裏邊。想繼續聽嘅朋友就唔好離開啦。以前朋友做嗰間地產公司係叫做利記嘅，而初入行嘅時候佢都仲未攞到地產牌嘅。嗰陣時嘅佢邊做邊學，話咁快就上咗手啦。唔經唔覺，經過3幾個月嘅時間，佢已經攞到佢嘅個人牌照啦。冇錯，嗰個就叫做 S 牌。行內俗稱做細牌。當然佢攞咗個人牌照嘅時候，佢可以自己帶客去上樓啦。但係佢之前未攞牌嘅時候，其實佢已經有上過去一啲屋苑度視察環境。行內人叫呢啲做睇西。嗱，各位聽眾唔好諗埋啲衰嘢啊！呢個睇西唔係嗰個西啊。其實睇西嘅意思就係睇下嗰度嘅屋苑啦、附近嘅環境啦、生活嘅配套啦，綜合所有嘢，所以叫做睇西咁解。仲記得佢同我講啊，第一次同啲師兄師姐上去睇樓嗰陣時啊，真係學到好多嘢啊，既興奮又緊張啊！但係佢同我講啊，原來入去睇屋嘅時候都有好多禁忌嘅，而家就一一話俾大家聽啊！咁啊，入屋之前一定要撳鐘同埋敲門啦。其實嘅意思好簡單嘅啫，即係話俾裏邊啲靈體聽啊，有人入嚟啦，請你哋回避3分。另外，其實仲有一個特別嘅原因，就係怕啲業主啊同啲情人裏邊偷情啊，所以撳個鐘話俾佢聽，我準備入嚟啊。如果裏邊有人嘅話，佢就叫你唔好入嚟咁解啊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個嘅特別原因嘅，就係怕啲行家裏邊都係睇緊樓啊。咁啊，大家面阻阻就唔好啦。咁啊，如果撳粒鐘啊，又或者敲個門啊，大家通知一聲啊，咁啊可以避免呢個尷尬嘅情況發生啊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入到人哋間屋就唔好亂咁開人哋嘅衣櫃啦，因為好多時啊啲靈體都會匿埋咗入去嘅，所以你開門大家撞到正就唔好啦。咁仲有嘅就係，如果你見到間屋啊裏邊有啲靈符貼住咗啊，更加唔好多手諗住搣佢啊，又或者唔需要問個業主噶啦，咁啊直接睇完走就可以噶啦。嗱，以上呢啲禁忌呢，就係地產朋友話俾我聽噶，咁大家睇樓嘅時候就記得啦。咁禁忌就講完啦，咁而家講一個精彩嘅鬼故事俾大家聽啊！咁我另外有個地產朋友呢，就叫做 Ivan 啊，佢從事呢個地產行業都差唔多有成20年噶啦，所以都可以講話經驗老道啊！講之前希望大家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加遠噶。好啦，咁我繼續講翻我嘅朋友 Ivan 啦。咁有一次啊，佢就帶個客上去一個叫做碧海 XX 嘅4小龍屋苑啦。咁啊，去到一個中層嘅單位啊，就係望內園景嘅。咁啊，內園景有乜好呢？就可以望到一個好靚嘅泳池啦。當然，咁啊樓望樓嘅距離咁啊就會遠少少啦。咁個客人都幾中意嘅。咁啊，我個朋友呢就話：呢個機會應該有得做喎，呢一個盤。咁啊，Ivan 啊，梗係滿心歡喜啦，覺得呢一單生意有機會成交啊嘛。咁啊，突然間呢個客呢就好似面青青，就同 Ivan 講啦：喂，不如我哋睇第二間啊！咁啊，Ivan 咁啊，梗係知道有啲問題啦，因為突然間佢講得咁急嘅話，一定有原因噶啦。咁佢哋兩個就即刻離開咗啦。咁啊，離開咗之後，佢就問個客人啦：頭先發生咩事啊？點解要咁急走嘅？咁個客人就話啦：我頭先入到房嘅時候都覺得幾靚幾似正嘅，咁跟住我手多多開咗個櫃啦，咁個櫃裏邊見到有個小朋友匿咗喺度啊！哇！我即刻嚇到面都青晒，咪即刻叫你走咯。好彩你明白我意思咋，咪先都唔知點算啊！嗱，呢啲咪就係頭先我講嘅地產禁忌咯。有時啲客人真係唔知噶，咁啊賴咗嘢啦。好，咁繼續講翻 Ivan 嗰個故事先。咁啊，當然呢單買賣就一定傾唔成啦，亦都做唔成呢單生意啦。咁啊，連個客啊都冇再揾佢啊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咁啊，另一個故事呢，又係發生佢身上噶。咁啊，響宏 X 台啊，都係4小龍之一啦。咁就有個客人呢，就放售佢嘅單位啊。咁佢收到呢個單位之後呢，就同啲同事一齊上去睇呢個盤咯。咁啊，聽翻阿 Ivan 講呢個座向其實就已經唔係好好啊，因為對住條大馬路啊，咁啊比較多雜音咁樣啦。咁啊入到去呢個感覺好唔舒服噶啦，已經。
因為間屋就比較好似破破爛爛，冇乜點樣裝修咁樣，咁啊有啲好似毛菌嘅嘢啊，發晒毛嗰種感覺咁樣啊，咁佢都周圍睇下啦，咁啊睇下個廚房啊、沖涼房啊，睇下有冇啲漏水嘅位啦，因為有時你要知道有呢啲問題嘅話，你都要同個客講噶嘛，係咪？咁啊出翻嚟啦，去翻廳嗰陣時，有張好靚嘅梳化，係唯獨張梳化係比較靚嘅啫。咁佢哋幾個同事就試下張梳化啦，試下，咦幾咁彈嘅喎又啊奇奇怪怪，間屋殘殘舊舊，張梳化咁鬼靚咁樣。咁啊試完一輪之後啦，咁佢哋就準備離開咯喎。咁啊幾個同事去到 lift 位嗰陣時咧，就有一個同事講：大鑊，我個公事包留咗喺間屋度。喂，你哋同我一齊入去攞啊咁樣。咁啊有一個同事就陪佢一齊啦，仲喺度話佢：你下次醒啲啦，唔好阻住啲時間啊嘛。咁啊佢哋一開門入去嗰陣時咧，哇一係唔好入，一入就真係驚到爆啊！點解？因為有成家人着住唐裝衫坐咗喺度對住佢哋笑啊！你仲要諗下，佢哋成塊面都係白色嘅，有兩笪嘢紅紅嗰隻啊，即係類似紙紮嗰種感覺咁樣啊！哇，你都唔係話唔驚啊！跟住佢哋兩個就二話不說，門都冇閂就即刻走啦。跟住同事見佢咁匆忙，問佢點解，佢話唔好問啦，快啲走啦！佢哋唔係搭 lift，仲要係行樓梯添啊！咁我問 Ivan 啦，喂，咁嗰陣時你睇嗰個單位呢係高層、中層定低層啊？跟住佢就話啦，好彩係低層咋，咪就真係行死人啊，真係。咁跟住我再問啦，我話喂，咁你個同事之後點樣啊？跟住佢就話，佢嗰陣時就發咗幾日燒咯，跟住就冇做啦。咁我講啦，咁啊梗係唔做啦，大佬你咁樣見到呢啲咁嘅嘢，有邊個夠膽再做啊？咁啊 Ivan 又同翻我講啦。喂，要生活要養家，冇辦法都要做啦，係咪啊，大哥？咁事實佢又講得啱嘅，咁呢個世界就真係笑貧不笑娼啊嘛。跟住佢同我講啦，喂，仲有一個鬼故事講埋俾你聽，就大家散 band 啦。哇，跟住我心諗唔係啊，話咁鬼多呢啲事發生嘅咩？呢個行業都幾多呢啲靈異嘢喎。咁佢就話啦，有一次佢去到星 X 居嗰度，佢入到去呢間屋呢，就已經覺得奇奇怪怪啦，因為佢佈置呢就係比較傳統啲嘅，即係中間掛咗兩張相啦，即係啲老人家嘅相啦，唔知係咪過世咗咁樣啦。咁佢就同我講：哇，呢啲真係以前返大陸啊或者啲祖屋先見得到喎，竟然而家香港都仲見到呢啲咁嘅情況，真係特別啦。咁佢就話啦，星 X 居呢個盤呢係四小龍裏邊之中呢係最優質嘅，因為點解呢？因為佢話個發展商係最好嘅，係新鴻 XX 啦，佢意思係咁啊。咁好啦，大家唔使講到明都知噶啦。咁跟住佢就同我講啦。入到去個感覺真係好似靈堂咁樣嘅，即係比較恐怖啊！咁佢話佢都唔敢望住張相嗰兩個老人家咁樣，咁啊哩哩嗱嗱咁啊睇完就走啦，因為真係費事啊嘛。點知臨閂門嗰陣時咧，就係見住兩張相對住佢笑，佢係真係笑嗰種啊，唔係視覺上嗰種啊。跟住佢話：哇，真係以後都唔敢膽去呢個屋苑啊！好彩嘅係我個 friend Ivan 啊，佢就比較膽大啦，所以就唔係話十分之驚啊。咁啊，繼續都係做緊呢個地產行業嘅。咁今日嘅鬼靈精怪講故事40集嘅荔枝角地產夜驚魂就暫告一段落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或者唔中意嘅都好，記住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加遠嘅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